想整一個我嘅版本嘅黑椒牛仔骨，買咗幾件好正嘅安格斯牛仔骨。其實所謂牛仔骨呢，基本上就唔係真係牛 BB，而係咧正常牛嘅肋骨嘅位置嚟嘅。呢3塊都好正，咁就沿住條骨位就將佢一件開3件啦。見到啲油花都相當之唔錯。呢3件都係安格斯 Prime Grade 嘅牛仔骨嚟㗎。要半個洋葱，搣咗啲洋葱衣佢啦。頂啊底啊嗰啲都唔要，然後將佢切絲。洋葱就搞掂，一粒蒜頭，切咗個底佢，稍稍拍一拍，咁就容易啲搣走啲衣。蒜頭將佢切片，蒜頭又搞掂啦。一條蔥，簡簡單單將條蔥切段，蔥又搞掂啦。預備個醬汁，2湯羹到嘅生抽，大半湯羹嘅老抽。1茶羹半嘅砂糖，亦都係大半湯羹嘅蠔油。我嘅秘密武器玫瑰露落大約半湯羹左右啦。撈一撈啲醬汁佢。結結地加少少水啦，大約都係加返1湯羹到就 OK 啦。醬汁就搞掂備用。嗱，我講過呢個我嘅版本啊，我買咗啲美國安格斯嘅 Prime Grade 嘅 short ribs， 所以我係唔會醃嘅，醃就嘥咗啲肉噶啦，只係落少少黑胡椒同埋少少鹽，就我拎去煎噶啦。令到每一件呢都係均勻地有啲鹽同黑胡椒，黑胡椒大約2茶羹左右啦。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用猛火去煎佢，好快就搞掂噶啦，唔好煎好耐啊，唔想煎到佢老晒。咁有人就會揾梳打粉啊之類去醃啲肉嘅，咁如果啲牛肉唔靚，你咪咁做咯。但係我買咗靚牛肉，我冇理由咁樣做噶嘛。所以我呢個煎佢嘅形式呢，就同我煎牛扒差唔多啦。猛火煎咗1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反噶啦。如果煎牛扒呢，我會煎到 medium rare， 大約5成熟嘅。咁但係呢一個中國式嘅做法呢，大約6-7成到啦。反完之後，趁佢煎緊另一邊嘅時候，我就落埋啲蒜頭同埋洋葱，跟住就兜一兜佢。嗱，你見另一邊，其實我開到個猛火呢，好快就已經煎到佢金黃色噶啦。落大約1湯羹到嘅白蘭地，呢個又係我秘密武器。你喜歡的話，可以落紹酒噶。跟住落埋啲黑胡椒，差唔多噶啦，唔好煮咁耐啊！如果唔係煮老咗呢，就硬噶啦。落埋啲葱段落去，跟手就將頭先準備好個醬汁淋埋上去，兜翻勻佢，咁就可以熄火噶啦。
熄火，香噴噴啊，好正！喺上面擺翻少少芫茜，咁就更加好睇啦。呢個我嘅版本嘅黑椒牛仔骨呢，就整好咗啦，可以上台啦。係咪睇落都幾正呢？拜拜。